嗰啲你知或者啲撈鬆嚟噶嘛，要講撈鬆話啫嘛，要講國語嘅知唔知啊？國語你。你鬧我生豆啦！你係撈鬆，唔食葱，生死湖南，死在廣東。係啊。我仲鬧你個伙計，鬧佢話撈鬆，胡子葱。點解？我都唔知道點解，仲同個撈鬆嗌場大交嚟添啊！我明白。嚇，撈鬆啊！你而家唔喺度詐傻扮懵啊！原來你轉行喺度做拐帶人口啊，係咪啊？天！佢梗係唔嘈啦，撈鬆佬啊整一支走去嘆啊嘛，唔該陳夢橙啊，陳夢吉佢都唔幫噶啦。哦，實行嚟個南北和，由撈鬆同阿陳夢橙兩個收養呢個蘇蝦女，啊，咁你兩個係死對頭嚟噶嘛，咁可以由冤家就變成親家啦。蘇蝦女大咗嘅時候呢，撈鬆就教佢北腿，陳夢橙咧啊，我而家同阿撈鬆實在針緊單生意啊！啊，對啦，是但梗有佢成功嘅。乜嘢鬼啊？你同撈鬆兩個喺度鬼打鬼，連我都拖埋落水。喂，你揾食居然搶過界，嗰個撈鬆本來就要我拉。隔離滿園村嗰個撈鬆咧，連阿長仔都叫埋過去。咦，其實嗰啲咁嘅撈鬆啊，多數都係圖派頭，充場面，好睇唔好食嘅咩？俾嗰隻衰撈鬆同我爭，咁我梗同佢搏命爭啊！一爭。阿老總啊，我睇個撈鬆唔走得幾遠㗎。係。誒，劉總啊，我知道你係撈鬆。乜你唔係廣東人，係撈鬆啊？好了，不是撈鬆，那是小弟弟嚟啊。我小弟弟啊！媽咪啊，撈鬆即係老兄，佢話佢唔係老兄，佢係小弟弟喎。